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全民百歲。恭祝大家兔年行好運，恭祝大家兔年加人工升職，做少啲賺多啲，賭錢逢賭必勝，過年可以心想事成。新年梗係最好唔使做。新年要鬥利是啊，因為好多朋友都結咗婚啦，今年因為啱啱嗰年，所以就可以鬥多咗幾個人嘅利是，同埋希望可以新年可以。新年好難嘅，通常都唔係好想做，因為可以休息一下。你不用開工都要的，不過盡量避免不去想這個問題，不想開工這個問題，因為新年是很難的時間，但當然都要做事，就是過年，希望大家新的一年可以開心心，希望可以順順利利，公司可以越嚟越好，咁啊，所有員工可以加人工。